you out of sight. Yeah. Show me how you want it to be. Tell me, baby, 'cause I need to know now. Because my loneliness is killing me, and I must confess, I still believe. When I'm not with you, I lose my mind. Give me a sign. Hit me, baby, one more time. Oh, baby, baby, how was I supposed to know? Oh, pretty baby, I shouldn't have let you go. Make some noise! I must confess that my loneliness is killing me now. Don't you know I still believe that you will be here and give me a sign. Hit me, baby, one more time. Ha! 全場都好開心啊！係咁尖叫，慢慢嚟，慢慢嚟。你着住好高嘅高踭鞋嘅，跑咁快啊！你小心啊你！係啊，你真係小心啲啊！我驚你跌親啊！我想問下，哇！即係之前朱古力咧，你就試過 show 㗎啦已經。咁但係今次仲要着埋高踭鞋跳舞喎，好唔簡單喎！真係唔簡單，因為時間好 limited， 同埋第一次係着咁高嘅高踭鞋去跳，同埋好多謝祖藍老師咧同我一齊喺 brainstorm 呢個 idea， 多謝你俾我嘅意見 ，thank you。祖藍啊，我哋福祿壽咧成日都要扮女士，成日都要着住高踭鞋跳舞，所以我哋完全明白。係好痛㗎，係好痛咪好辛苦。好痛啊！同埋今次你首先你講講你嘅表演，呢個表現你自己滿唔滿意先？唔使我講啦，總之全場都係好 high 係咪？唉，總之即係我扮女人，我對腳我都唔可以做到咁啊！後繼有人誒，所以問翻個女人係最好啦。誒，美儀作為上一次。為佢個朱古力連口水要俾美儀姐，吞口水先，吞口水先，美儀。其實開咗就唔好扣翻埋佢啦嘛。好正啊！佢今日 You are so hot。你都接受到係嘛？因為我接受到啊 ，OK 啊，OK 啊，係咪有朱古力就可以啦，美儀姐？係啊，都話開咗就唔好閂翻埋佢咯。你就係做咗美儀單生意已經夠數啊！真係咩生意啊？咩生意啊？你講咩啊？朱古力生意啦，係啊！你得好，你得。阿嘉樂師兄頭先仲要講一句，佢話有咩導師就有咩表演。有咩導師有咩？即係你導師係黃祖藍，我睇下導師係邊個先？黃祖藍唔怪得知佢跳得咁好。咁我同阿祖藍傾偈，佢唔係一個專業嘅 dancer 嚟嘅，佢係即係啲努力我睇到嘅，即係佢啲扮女士嗰啲悠遊啊。佢啱啱仲要跟咗公司去歐洲拍緊節目，佢喺歐洲嗰邊一路練啊。係，所以真係俾啲掌聲你啊！真係。我可以講歐洲朱古力嚟㗎，出名嘅歐洲朱古力。俾我講一句，你哋俾我講一句，佢係剛柔並重啊！咁我哋一齊睇下美儀姐會俾幾多分 Alan 啦。戦いを始めましょう。
樂希咧真係再一次以佢嗰把口啊，震驚我哋全 house 嘅人啊！嗱，樂希，我想請問一下，你由上次一個 meditation 咁治愈嘅路線，點解會變咗做今日哇恐龍襲擊地球咁大對比嘅咧？咁樣先至有新鮮感，180度嘅一個大反轉。除咗扮聲可以扮啲大自然好平靜嘅聲音、靜態嘅聲音，仲可以係戰爭激烈㗎嘛，係咪？嗱，我哋睇睇今次啲評審又覺得點啦 ？OK， 喂，不如問一問阿長師兄先啦，你覺得今次阿樂希嘅演出係咪超越咗上次嗰個大自然？我覺得係更進一步。俾我哋可能觀眾都好多新鮮嘅一種嘅感覺。不過喺呢度，我想借大家嘅掌聲，多謝我哋 CID 嘅同事，費咗好多嘅功夫，專登為樂希嘅呢個表演而做呢一條片出嚟嘅。係啊，所以佢哋都花咗好多心思，所以多謝佢哋。Good job！ 好啦，獎門人到你啦。我想知你嘅眼鏡係咪睇到條片嘅？係嘛？冇錯。我真係想俾觀眾知道點解你同佢可以同步咧，因為你眼鏡係睇條片一齊配音啊嘛，呢個係好難噶。係啊，真係。哦，very good，very good， 太好啦，太好啦，真係。其實真係難嘅。我同埋最開心係咩咧？就係有咗你而家，咁我哋配音組咧又可以一個人做晒，慳啲 budget 啦，又慳啲 budget，又慳翻啲啊！啱啱想講呢句嘢真係。即係我覺得聲效真係危險啊！真係請咗阿希一個人咧，即係就搞掂晒啦。係咪一個人搞掂晒嘛，大師兄？其實好辛苦，好嘢，好辛苦嘅。好辛苦，係啊。佢俾我個回憶咧，就係我哋細個嗰陣時啊，成班朋友喺度玩咧，玩嗰啲比賽啊，咁樣自己喺度扮聲啊，玩玩具啊，睇嗰啲畫面咁樣咧，即刻帶翻晒去以前我哋嗰個時代啊！你即係你配呢啲嚟睇下。係嗰陣時我哋，你都係做翻拉姑啦，我都係做翻拉姑，係啊，我都係扮翻拉姑。係嗰陣時好興噶嘛，我哋有分啦，好睇分啦，好。而家係咪時候睇下林樂希嘅分數啊？